How popular? Very popular. Yo！ 咁轉眼間咧，我哋而家已經嚟到新加坡啦。咁趁蕭生有幾日同日得閒啦，咁即刻捉咗佢過嚟呢邊拜師。咁我哋而家第一站要去邊呢？第一站咧，我哋就會去呢個阿拉伯區，咁啊揾一啲熱門嘅打卡地方。好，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就出發啦。我哋而家已經嚟到阿拉伯區啦，咁呢度咧就有個好著名嘅蘇丹回教堂。呢個教堂啦，咁就係一個回教堂。咁呢個蘇丹回教堂咧，其實係新加坡最大最壯觀嘅教堂嚟嘅。佢咧其實係可以容納到5000個教徒啦，同埋呢一笪地方咧都係充滿咗呢個中東文化氣息喺度嘅。咁我哋今日咧其實唔係要講呢個蘇丹回教堂，純粹話呢個係一個著名嘅旅客地方。而我哋今日係要講邊個位打卡係最好嘅。經過我哋一輪嘅分析之後，其實就喺呢個門。咁第一個打卡位置咧，我哋研究咗最好嘅角度咧，就係企喺呢個拱門嘅下面啦。咁個 camera 咧一定要包含晒成個拱門嘅，同埋咧你企嘅位置咧一定要係呢個箭嘴角啦。咁樣咧就可以呈現到成個蘇丹回教堂嘅特色。係啦，現箍晒成個框，高炒少少，咁你啊影到成個波啦，成個框嘅啦。講完啱啱嘅蘇丹回教堂啦，其實咧隔離咧仲有一個好著名嘅地方叫做哈茲巷嘅。係啦，咁佢其實咧就喺個教堂前少少嘅地方嘅啫，後邊咧其實好多好靚嘅塗鴉喺上邊，好有一個異國風情嘅氣息喺度嘅。我哋最主要都唔係講哈茲巷，我哋係要講一個打卡位置。咁其實就係呢一度兩個牆壁嘅中間，企中間咧其實就可以涉獵到兩邊牆壁，同埋下邊有啲小牆壁，咁樣影落去。咁而家咧仲有埋呢個光，而家正係11點零12點啦，仲有埋個太陽射落嚟咧，個顏色係更加鮮豔同突出啊！好，咁轉眼間咧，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另一個地區啦，就叫做溫夫勒陳啦。間餐廳叫咩名啦？就係 Gypsy。係啦，就係一個我當地朋友推介嘅一間餐廳，佢話係好出名嘅。How popular? Very popular。咁呢間 Gypsy Restaurant 佢最主打係日本料理嘅，除咗日本料理之外咧，都仲可以嗌西式料理嘅，但係日本料理咧就係最出名嘅。咁其實咧呢度個裝潢係好靚嘅，大家見唔見到有好多個呢啲類似天燈，唔知係咪天燈啦，即係去台灣就叫呢個天燈，同埋呢度個氣氛咧都係好好。其實個景觀咧係望住個海嘅，呢度係一個濱海岸餐廳嚟嘅，所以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旅客啦，或者當地人都會經常嚟呢間餐廳食飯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嗌咗呢個三文魚啦，第二道餸咧就嗌咗呢個軟殼蟹壽司啦，三道餸吞拿魚塔塔，跟住咧就係炸蝦啦，跟住咧就係帶子刺身，最後咧就係 pizza。咁我哋就而家試下呢個三文魚好唔好食？呢肥啲三文魚，雖然話係三文魚啦，咁都有少少結合咗西方嗰種味道啊。係啦，佢仲有加少少辣落去嘅，你食唔食到啊？有少少辣喺裏面嘅，都係新鮮嘅，我食得出，冇乜腥味喺度嘅。咁我哋而家就試呢個蝦，係啦，炸蝦呢個。點啲辣醬，個皮幾脆啊！其實形容唔到，呢個最期待軟殼蟹卷，咁裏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嘢喺裏面嘅，軟殼蟹青瓜啦，同埋加啲醬。呢個好食啊！唔識形容啊！有啲口感咯。再下一道餸咧，我哋就試呢個嘅吞拿魚 tacos。最好食係邊個啊？三文魚啦，好似係。咁呢度咧，平均每一道餸都係20蚊新幣。六道放咗入啦。咁即係食咗120蚊，成張單咧就食咗700幾蚊港紙。因為我哋係3個人一齊食。如果你想食少少 fancy 嘅餐廳咧，依間都好推介，因為本地人推介。好，咁我哋食完飯咧，而家已經嚟到另一個地方啦。咁呢度係邊度啊？呢度就係 The Garden Bay。呢度就係加登大道。Garden by the Bay。成個地方咧，其實係混雜咗世界各地所有稀有嘅植物啦。咁所以咧，呢度每一個植物都係好特別嘅。而今次咧，唔係想介紹 Garden by the Bay 呢個地方，我係想介紹 Garden by the Bay 裏面有邊一個打卡位置啦。咁第一個打卡位置咧就喺邊度？就係呢個 Super Tree 超級樹。係啦，咁我哋而家示範話俾大家知要喺邊個位影呢張相。好，咁我哋啱啱咧就揾咗一個地方可以
影到晒3棵樹嘅，影得最多樹嘅地方，就係企喺呢個 Super Tree 嘅 Observatory 下面低炒，咁你就會影得最多樹嘅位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另一個應該係 Garden by the Bay 最佳嘅打卡位置啊！咁呢度係邊度啊？就係 Cloud Forest 啦。可惜見到呢一條長龍。跟住咧再睇個 estimate rating time 係60至90分鐘。本來我哋上網已經揾咗幾輪最佳打卡位嘅，但係見到條隊之後，我哋要跟一更新啦。咁啊揾到係應該係呢度，即係場外嚟講啦，應該就係呢一度先係呢個最佳打卡位置。補張相俾大家，最佳打卡位置，場外嚟講應該係我哋企呢度，條隊頭左右呢個位置，見到瀑布嘅，見到瀑布嘅。好，咁嚟到最後一站，我哋而家就嚟到呢間 Jumbo Seafood 啦。聽聞咧，呢間係新加坡嘅一間國寶餐廳嚟嘅。最出名應該就係海鮮啦。同埋呢間最主要咧就係嚟呢度食蟹嘅，蟹係最出名嘅。同埋佢哋嘅蟹咧，大部分都係食一啲辣蟹啦。咁我喺香港就好少食啦，所以我都好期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 Let's go。好，咁我哋而家第一道餸咧就嗌咗個炒辣。咦，應該係幾肥嘅，見到。有咩試下咩味？佢個醬係甜得好，同埋好肥。第二道菜炸蝦球，有辣幾好食，不錯。咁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唔係糖醋骨，佢係鹹嘅。佢唔係糖醋骨嚟嘅，佢係鹹嘅。佢係用豉油整嘅。啲肉好腍好。好，咁而家嚟到第四道餸就係呢度最出名嘅蟹啦。燒蟹最出名啊！呢度珍寶最出名嘅蟹。嚟試下先。係好重嘅個味，少少鹹啦，但係佢唔會太鹹，同埋佢有少少辣喺度。我覺得個味道係好特別嘅。好少食蟹咧，佢會調埋啲辣喺裏邊。好，咁第五道餸咧，我哋又係嗌咗個蟹啦。咁呢個蟹咧就係番茄炒蛋蟹啦。你聽上去咧好似怪怪地嘅，但係咧賣上好似好唔錯，好似好新鮮嘅。啲肉，呢個腳幾大嚿？係超大嚿啊！原來番茄炒蛋同蟹都幾味，酸酸甜甜，有少少辣，係好特別。撈飯啊，撈薄餅啊，蟹一定要叫，全部都冇。係啱啱係咪以為我哋最後一站呢？當然未啦，而家先11點半，我哋不嬲都要食宵夜嘅。咁我哋而家嚟到邊度啊？我哋嚟到喺金融區嘅一個夜市或者熟食市場，叫老巴沙。聽講咧，呢度其實係收凌晨嘅，就2、3點先收嘅。如果咧你去到11點半，好似依家時間啦，你仲肚餓嘅話，大家都可以嚟呢度老巴沙。咁你就可以喺呢啲小店嗌嘢食啦。咁嗌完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外面食嘅。其實而家11點半咧，我哋仲見到好多人喺度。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去嗌嘢食啦。可以進步啦！好，咁我哋而家已經翻到酒店啦。咁今日咧，其實個行程咧都好緊湊啦，去咗好多個地方啦。總共去咗幾多個地方啦？朝早打卡 lunch， 晏晝 Garden by the Bay dinner， 跟住再宵夜都去咗5個地方啦。中間其實我哋有入過去賭場㗎。係啊，其實有入過去 Marina 啦，係啦，金沙啦，但係中間拍唔到嘢啦。咁我覺得今次成個旅行咧，最值得去嘅地方咧就係新加坡花園咯，Garden by the Bay。Garden by the Bay 係啦，但係因為我身邊有好多朋友都有去過啦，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咁我覺得 Garden by the Bay 咧，裡面一定要去嘅地方就係 Super Tree Grove 同埋 Cloud Forest 啦。而今次咧，因為個 waiting time 太長，所以我哋冇入到 Cloud Forest。咁其實我哋有去到 Flower Dome 嘅，但係 Flower Dome 裡面咧，我哋又覺得唔係真係話好值得推介，所以就冇影到啦。所以如果你要去 Garden by the Bay 咧，就記得要提前買咗 Super Tree。去咗先啦，係直接去咗先。Cloud Forest 係啊，先排 Cloud Forest， 跟住再去 Super Tree Grove 影相。係，因為 Super Tree Grove 咧就相對冇乜人嘅，就唔使排。咁但係 Cloud Forest 咧就係超多人排，所以係啦，個攻略就係你先去 Cloud Forest， 再去 Super Tree Grove。咁嘢食方面啦，今晚食咗
Jumbo 咯，其實都覺得 OK 嘅。我都覺得 Jumbo 嗰間餐廳裡面嘅蟹咧係好特別嘅，同香港嗰啲好唔同。我喺香港冇乜食過辣蟹啦，同埋亦都冇乜食過黑椒同番茄炒蛋蟹，所以係好特別啦，同埋我覺得好食嘅。咁唔知大家仲有咩好推介咧？可以留言話俾我知。或者你哋去過新加坡其他咩地方係可以推介翻俾我哋呢？都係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好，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下期俾見，拜拜。放鬆一下。喂，咁啱嘅，咁啱嘅，你哋又喺度啊？係啊，啱啱到，啱啱到咋？我有睇開你㗎。